音樂會是我的好友，黑鍵旋律與伴奏。咁頭先我哋聽過一次音樂是我的好友嘅聲音，亦都咧填上咗唱名。呢次咧，我哋就試下彈埋個旋律，加埋個伴奏。我哋首先練習咗個旋律先。咁右手咧，我哋其實會擺得比較遠啲嘅，因為我哋橫跨呢個八度就係蘇去到蘇，中間2、3、4我哋會彈到 re mi 嘅。但係咧有一個音係化，所以我哋個5手指咧有時係需要彈快。好，而家我哋試一次，跟住佢嘅節奏同埋唱名去彈一次個旋律。準備起。咪瑞哆嗦嗦咪瑞哆嗦，咪瑞哆嗦嗦咪瑞哆瑞，咪瑞哆嗦嗦咪瑞哆發，咪瑞哆嗦嗦咪瑞嗦哆。咁左手咧，我哋會見到有2個顏色條嘅，就係橙色同埋綠色。咁橙色嘅話咧，我哋就彈度；咁咧綠色嘅話彈數。咁大家記得嘅話咧，當我哋彈數音嘅時候咧，就其實會有啲一種未完嘅感覺；彈個度嘅話咧，會有一種結束嘅感覺。呢次咧，我哋就試下加埋一齊喎，一路唱一路彈旋律，同埋咧一路加埋個低音。準備起。咪瑞哆嗦嗦咪瑞哆嗦，咪瑞哆嗦嗦咪瑞哆瑞，咪瑞哆嗦嗦咪瑞哆發，咪瑞哆嗦嗦咪瑞嗦哆。呢次我哋可以試下加埋音樂會嘅伴奏。咁咧喺第2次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加埋咧黑鍵咧進行即興嘅。咁而家我哋試下加埋音樂會伴奏。